唔知喎，認屍喎。唔知啊，你問警察先，我哋都唔知。係啊。應該係我見到嗰個哥哥仔嗰度。唔知啊。即係可能認啲親人咯，可能。咁即係認屍啦！如果要認親人，唔知係咪幾？哦，點啊？應該係我頭先見到嗰啲工人似嘅嗰啲工作人員攞嗰啲警察嗰啲似係啊，佢跟住可能幫你執好之後，綠色衫嗰啲警察嚟㗎，啲工作服嚟㗎嘛，嗰啲 looking gear 嚟㗎嘛嗰扎。